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懶螞蟻效應。咁咩叫懶螞蟻效應呢？就係啲研究者發現啦，大部分嘅螞蟻都好勤力㗎，咁佢哋成日都出去搬嘢啊、做嘢啊。但係有好少部分嘅螞蟻咧，就成日都唔做嘢，游手好閒，周圍行、周圍企，跟住停喺度諗嘢咁樣。咁其實如果一個創業團隊其實需要一啲懶螞蟻嘅，咁懶螞蟻其實做咩咧？其實佢哋唔係主要工作，唔係去做嘅，佢哋主要工作係去周圍去啦，周圍去唔同地方去發掘一啲即係好似螞蟻咁樣，有啲乜嘢係有食物嘅，然之後揾人去幫手去做嘢。咁創業團隊係需要一啲人咧，就去例如你去揾一啲分定啦，創業比賽啦，咁你可以去。見到啲咁嘅嘢嘅話，咁啊唔好自己去做啦，唔好自己去搬，嗰啲螞蟻就會走翻嚟去揾個團隊話俾你知，有啲咩地方係可以參加創業比賽啦，有啲咩可以參加啲分定，有啲錢可以攞過嚟，可以俾你哋去做一啲創業嘅準備啊，嗰啲工作啊咁樣。所以呢個團隊其實需要少部分去做啲懶螞蟻嘅，但懶螞蟻大家唔好誤會就係乜都唔做，有啲人懶螞蟻真係喺公司度係乜都唔做嘅。咁遊手好閒啊，睇下啲娛樂嘅 video 啊，完全係冇對於公司係完全冇貢獻嘅。咁懶螞蟻淨係需要咩咧？你唔係成日喺度思考嘅，其實有好多都係我覺得唔係好啱嘅。佢話懶螞蟻係集中於思考，其實唔係嘅。懶螞蟻其實係需要出去慢慢咁行啊，唔同地方去接觸啊，去揾啊，去察覺有啲乜嘢啊。咁另外一個就係你適唔適宜做一個懶螞蟻啦。其實唔係大部分人適合做懶螞蟻嘅。例如我其實都唔係好適宜去做懶螞蟻。我適宜做一啲去做嘢嘅螞蟻咯。即係你有啲咩嘅軟件話俾我知要去做，咁我就可以努力去做。但係我又做唔到懶螞蟻去周圍去了解啦，去同人傾 project 啦，去睇下啲乜嘢啊。呢啲我唔適合做嘅。咁其實公司係需要某啲人去做啲懶螞蟻工作嘅。佢哋會需要有一啲好有啟發性，好有遠足，即係好有前瞻性嘅嘢。佢哋會知道有咩地方係可以揾到啲咁嘅食物翻嚟俾啲人去做。咁一間公司係需要一啲人去揾 project 翻嚟㗎。咁呢啲我哋都我公司都會某啲人去做啦。我其實都某部分都做嘅，不過通常我唔係好主動去做嘅。我係例如拍 video 啦，或者係做好多啲軟件俾人去下載試用啦，做示範嘅視頻啦、短片視頻啦，咁俾人去用。咁呢個就唔係，咁我就唔係做呢個懶螞蟻角色嘅。咁我會交俾其他人去做嘅，去揾出邊嘅需求啦，需要啲乜嘢啦，然之後翻嚟同我講。咁我就係做嘅螞蟻嘅角色啦，我就去幫佢哋做一啲嘢。咁其實主要就視乎你嘅性格究竟適合做啲乜嘢啦。例如我大仔佢其實唔係中意寫程式啦，咁我就會叫佢不如你試下做懶螞蟻嘅工作啦。咁你就唔係喺度掃小説啊、睇 video 啊咁樣，啲全部對公司係冇效益嘅。你係需要出去揾啲partner 啦，揾啲 project 啦，揾啲真係做嘢嘅工作。因為你揾到食物嘅話，你啲唔係自己去搬嘅，你係需要揾人去幫手去幫你搬啲食物㗎。咁第二樣就係揾食物啦，揾食物你就要周圍去了解究竟呢個香港市場啊，呢個香港政府啊，有啲咩嘅分定創業嘅分定係俾你哋去申請啦，點樣申請啦？咁點樣攞到啲錢翻嚟，然之後叫啲工作螞蟻去做嘢啦。咁呢啲你就要去做。咁之後你點樣去幫一個團隊啦？點樣用呢個股份去做一個團隊啦？咁我都會慢慢同大家再分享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啲 topic，可以訂閱呢個頻道。今日分享咁多啦，拜拜。